安寧。其中一場戲裏面咧，就心靈飾演嘅水晶咧，就喺一個好熱嘅浴池入邊就浸住咗2個鐘。咁啊，心靈都煮熟咗。講少少關於自己嘅身世嘅，即係呢一位公關小姐嘅身世。咁但係而家呢個版本暫時未睇到，係啦，希望有一日會可以呈現到俾大家睇咯。因為係咯，就靠大家集氣多啲支持，介紹多啲朋友去睇。咁如果票房去到某個數字咧，好似導演話係會有加長版嘅，會好期待啊！好期待啊！洗條心靈1個鐘版，即係有啲 low-fi 播咗喺度，即係淨係睇住你喺度做 SPA 咁樣，即係溫書時候就重係咁播嗰幕嗰啲 low-fi 音樂咁樣。